好高興咧見到大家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創世記第3章，撒旦咧藉着蛇嘅化身同夏娃去傾偈嘅時間，佢就去引誘夏娃。神真係講過，如果你食園中嗰個分辨善惡嘅果樹嘅時候，你會食咗之後會死亡，係咪？佢話唔單止係食咗會死亡，佢話連摸都唔摸得㗎。神話夏娃講，佢話咧你食咗咧係唔會死㗎，你食咗咧你會有神嘅智慧，可以咧好似神一樣咧去懂得分辨善惡。咁當時咧夏娃就去諗，佢可以好似神一樣咧，能夠有呢個智慧咧，佢可以去做決定啦。日後咧佢唔需要神啦，究竟人要唔要去聽神嘅說話啦？創造我哋嘅神，佢同我哋嘅關係咧，佢同亞當夏娃嘅關係咧，係取決於神嘅說話。但係當其時咧，魔鬼其實只係引誘佢，佢自己都唔知道咧，係咪真係得到咧？即係魔鬼所話俾佢聽，可以係失去生命、失去神嘅關係、失去一切嘅。至終可能得唔到任何嘅嘢，只係得到咒詛同埋死亡。夏娃仍然選擇咧冒險啦。跟住咧，佢食咗之後，佢就攞俾亞當去食。亞當食咗之後咧，佢哋見到自己咧一絲不掛嘅咧，即係赤裸裸嘅咧，佢哋咧就去揾一啲葉啊，去做一啲嘅裙啦，做啲衫俾自己咧去遮佢自己嘅下體啦，遮去自己嘅身體。過程裏邊就係神咧嚟到去呢個園子咧，好似平時咁樣咧，去揾佢哋咧面對面去分享嗰份嘅快樂嘅時光嘅時候，去聽到咧神咧呼喚佢哋嘅名嘅時候，亞當夏娃，佢哋就匿埋一聽到神嘅聲音，神就問佢哋：你喺邊度啊？亞當就回應：我聽到你把聲之後咧，我咧就好恐懼，我就匿埋咗啦。神就問佢：我話你做咩事匿埋啊？你係咪食咗我吩咐你唔好食嗰個嘅分辨善惡樹嗰個果子咧？當時亞當回應神，呢個我覺得係人類第一次咧答一個最重要嘅問題。佢正係代表緊咧人類咧答呢個問題嘅，唔單單係代表咧佢自己同埋夏娃。佢話因為你俾我嘅女人夏娃係佢俾我咧去食噶，所以咧我就食咗啦，將個責任咧推喺夏娃身上，自己一啲認錯都冇嘅。咁跟住咧神咧見佢咁答嘅時候，就轉向夏娃就問佢：夏娃，咁你咧？你點解去食啊？夏娃有樣學樣就話啦，係因為咧園中嗰個蛇咧引誘我，咁我就食咗咯。係咪似曾相識咧？可能由3歲到80歲，我哋都有呢種人性喺我哋身上。人咧唔單止咧冇向創造者咧認錯，將責任推喺神身上。正如亞當話：係你神俾我嘅女人。神其實唔係咧冇俾佢哋自主嗰個嘅自由，相反咧，神同佢哋講，佢話你其實可以食所有呢啲一切包羅萬有一切嘅果樹，只係一棵嘅樹咧，呢個分辨善惡嘅樹，你嘅果子唔可以食，因為你食咗嗰一日咧，你係會死亡噶。當中有一棵樹叫做生命樹，其實係食咗會有永生，佢哋係可以食嗰個嘅生命樹。換句話講咧，神其實已經為佢哋預備咗永生，但係喺佢哋未得到永生之前咧，受到魔鬼嘅引誘，違背咗神嘅說話，係父神嘅命令。當人咧去聽嘅時候，呢個咧係可以得到永生。當人咧選擇唔聽，佢就會失去咗永生，就會係永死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咧，當時咧亞當同夏娃好重要嘅抉擇。呢個咧就係神俾佢睇到咧，佢嘅說話係相當之重要嘅。願意我哋咧今日開始，我哋咧就去認識神嘅說話，以至咧我哋知道點樣得到永生，我哋點樣勝過呢個嘅魔鬼，同埋咧墮落嘅人性。願神祝福大家，下次見。